拜拜。跟住第一時間係坐低點啊，做個 sliding， 即係滑行。哇！有冇見啊？好驚啊！飲埋添喎！你飲埋啊？咁幾好咩？你有冇常識㗎？有冇煲過嘅溪水？其實好淺水，射出去。好似隻狗仔。好彩有你啫，如果唔係我死咗啦。拜拜。以為咧係輕輕鬆鬆體能嘅挑戰嚟嘅，點知咧原來係膽量嘅挑戰嚟嘅喎！我呢啲冇膽鬼咧，就係中途好多次都好驚。佢最勁㗎！快快嘛！你而家係幾長時間？幾靚！哇！乜嘢好啊落去？就喺度等你。如果玩到一半想放棄，好牙仔啊！好驚啊真係。我唔玩啦，我唔玩啦。姐姐心血少。你超高啦！每個關卡咧都好似超越咗生死咁啊！尤其是係落瀑布嗰下咧，你會覺得咧俾啲瀑布沖走咗，會浸死嘅。因為真係好大水，好大水。即係跳一半，跳一半。有就好啦，一半都有。好後悔要爬上嚟。係啊，我都好後悔啊。呢個係咩鬼地方啊？唔係好高，不過已經下到瀨屎咯。我跳咗出嚟。係啊，又要俾空間你，有冇人俾空間我啊？全個過程入面咧，我最中意玩嘅咧就係飛索啊！我都覺得飛索係最好玩啊，因為咧一嚟刺激啦，二嚟又安全，又刺激又安全就啱晒我哋呢啲冇膽鬼啦〜